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靈修主題叫做一齊交功課。經文係以弗所書第4章25至32節。經文咁講：所以你們要棄絕謊言，各人如鄰舍，說實話，因為我們是互相為肢體。生氣卻不要犯罪，不可含怒到日落，也不可給魔鬼留地步。從前偷竊的不要再偷，總要勞力，親手作正經事，就可有餘力給那缺少的人。污穢的言語一句不可出口，只要隨時說造就人的好話，叫聽見嘅人得益處。不要叫神嘅聖靈擔憂，因為你們原是受了他的印記，等候得贖嘅日子來到。一切苦毒、惱恨、憤怒、惱嚷、毀謗，並一切惡毒，都當從你們中間除掉，並要以恩慈相待，存憐憫嘅心，彼此饒恕，正如神在基督裏饒恕了你們一樣。以弗所書嘅前3章呢，保羅呢好溫柔又好堅定咁提醒咗我哋，我哋喺主入邊呢有一個新嘅身份，我哋係基督徒，我哋係神所愛嘅兒女，我哋係被揀選嘅、被饒恕嘅、有聖靈作印記嘅、擁有天上基業嘅新造嘅人。呢啲唔係靠我哋自己贏返嚟嘅，而係完完全全嘅出於神嘅恩典。咁但係呢，嚟到第4章呢，就講到信仰唔係停留喺認知同埋身份嘅肯定當中，我哋呢一定要落實喺生活入邊嘅。第4章保羅咁樣講，我哋一齊要嚟交下功課啦。我哋講咗咁多啦，而家係時候睇下我哋啲功課做得紮唔紮實啦。我哋呢唔係為咗取悅神先至去交呢啲功課，而係因為我哋知道自己係邊個呢，我哋自自然然就會願意活出呢個同我哋身份相稱嘅樣式。但係呢，當我哋睇到一連串嘅教導嘅時候啦，我哋就會覺得哇，呢個功課都幾難交㗎喎，係嘛？又要誠實，又唔可以發怒，又唔可以講難聽嘅話，仲要饒恕，除去怒氣同埋苦毒。呢啲基本上做得到呢，就好似係聖徒一樣啦，係咪？似乎呢有啲難做，但係中間呢一句提醒咗我哋，俾咗我哋有盼望。中間呢一句叫做唔好叫神嘅聖靈擔憂，唔好叫神嘅聖靈擔憂。嗱，呢一句呢唔係一句責罵嚟嘅，而係一句呢好溫柔嘅呼喚。保羅提醒我哋，既然我哋已經同聖靈同住，神日日夜夜嘅去陪伴我哋去同行，呢個係我哋嘅印記。我哋嘅言語，我哋生活中嘅言語同埋行為呢，當然就盡量唔好讓神去擔憂啦，係咪？聖靈呢唔係一個冷酷無情嘅監察者，而係呢，佢同我哋一齊住啊！佢知道我哋嘅心意嘅神，就好似呢，我哋或者同我哋嘅兒女相交一樣。好似呢，我成日同我個女啦，會傾到一個課題呢，就係究竟善意嘅謊言呢，應唔應該講呢？咁有陣時呢，佢就會成日話：唉，我驚講真話呢，你會唔開心啊嘛。咁我咪換個講法包裝一下佢咯。但係我就會成日提醒佢，我話如果你真係愛媽咪呢，你就唔應該講大話嚟到取悅我㗎喎。我寧願你同我講真話。因為呢，唯有真誠嘅溝通呢，先至可以建立信任。其實天父爸爸對我哋嘅期待呢，都係一樣。佢唔係要求我哋用完美去包裝我哋自己，亦都唔係希望呢，我哋靠講一啲屬靈嘅話語嚟到同佢去維持關係。佢要嘅係要我哋真誠嘅去面對佢，唔好隱藏，唔好掩飾，唔好扮嘢。我哋唔好呢，去裝假，令到聖靈擔憂。只要我哋完全嘅去活出一個真實嘅信仰嘅時候呢，聖靈係會幫助我哋去達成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啲嘅教導。所以呢，下次呢，如果我哋真係想講啲善意嘅謊言嘅時候呢，我哋可唔可以停低嚟問一問自己，其實我哋講呢啲嘅大話，
真實嘅目的係為咗建立對方啊，係為咗讓對方得益處啊，定係其實我哋建立緊自己？我哋為咗討好別人嚟到去保護自己呢？呢個係我哋需要審查嘅一件事吓。其實真誠呢係真係唔容易嘅，但係呢，真誠呢係真係一個關係嘅橋樑，係一個信仰嘅練習。當我哋真誠嘅與神相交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取悅聖靈嘅功課出嚟，我哋就可以交到呢一份讓聖靈滿意嘅功課。我哋一齊嚟反思一下，我哋最近呢喺講嘢嘅時候呢，喺呢一門功課嘅時候呢，我哋有冇讓聖靈感到擔憂呢？我哋有冇讓天父感到安慰呢？第二個問題就係當我哋想講呢啲善意嘅謊言嘅時候呢，我哋不如停一停，去檢查一下自己嘅動機啊，好唔好啊？究竟我哋係為咗造就人啊，定係為咗保護自己呢？我哋一齊禱告啊！在天嘅父親，多謝你持續嘅願意去接納我哋，去認識我哋，亦都繼續邀請我哋真真實實嘅與你同住，與你同行。我哋承認有陣時我哋好驚去講真話，因為我哋驚會令到人失望，亦都驚會造成衝突。但係你不停嘅提醒我哋，喺愛入邊沒有懼怕，唯有真誠先係建立關係嘅基礎。求你繼續教導我哋去謹慎說話，用真誠、用愛心去建立人，讓我哋交出嘅每一份功課都係你所喜悅嘅回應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